歡迎嚟到唔正經粵語吹水室，我係 Bobby。我係 Lucky。今期同大家吹粵語入面成日用嘅佬字，好似我咁圓係肥佬，我一身肌肉係大隻佬，做裝修叫地盤佬，開摩托搭客叫搭客佬，落田種地叫耕田佬，收廢品叫收賣佬，街市擺檔叫街市佬，髮型師叫飛髮佬，揸的士叫的士佬，疏通管道叫通渠佬，警務人員叫差佬，外國人叫鬼佬，偷嘢嘅叫賊佬，喺廚房煮餸叫廚房佬，成面鬍鬚叫鬍鬚佬，滿頭白頭髮叫白頭佬，戴眼鏡叫四眼佬，粗魯猥瑣叫麻甩佬，成日講大話叫吹水佬，精神失常叫癲佬，懵懵頓頓叫戇居佬，息事寧人叫和事佬，戀童癖叫金魚佬，睇風水擇日叫風水佬，同性取向叫基佬，家底豐厚叫有錢佬，後生仔叫細佬，單身叫寡佬，你老婆叫你衰佬，豬朋狗友叫嗨佬，呢啲就係粵語入面大部分老字用法。中意地道粵語，記得撐我哋。你知道個佬仲有邊啲？評論區講低。